尖叫聲同埋歡呼聲，我哋邀請我哋東日嘅團隊。首先有請夜王嘅導演伍偉倫嘅 Jack， 仲有就係 V 姐鄭秀文 Sammy， 我點何啟華，林天彤，仲有 Angelina 趙君如，俾多啲聲嚟聽下先啦。又要請大家請就座，請就座。哇，好似玩人浪咁，好似請就座。好啦，不如伍偉先同我哋觀眾朋友打個招呼先。首先要多謝咁多位支持夜王。雖然大家而家見到個場咁熱鬧，但係其實都仲有好多人未睇夜王嘅。咁好希望大家睇得開心。開心之餘，叫多啲親朋戚友去支持夜王。既然大家睇得咁開心，應該令所有身邊嘅人繼續開心落去。多謝晒，多謝。大家好，我係 V 姐。好多朋友唔單止睇咗一次啦，有冇睇咗4次㗎？啊，你哋好有錢喎！咁有錢就入戲院睇多幾次，同埋推介俾你身邊。其實仲有真係好多人未睇嘅，咁將你哋嘅歡樂可以分享俾你身邊嘅朋友，叫佢哋入場睇嘢喎。咁其實我自己個人就好中意呢部戲嘅 slogan 嘅，世界艱難我哋點啊？招下就係咁啦。講得好，咁既然世界咁艱難咧，就即係我係 Ace 啦，大家好，我係阿 D 啦。咁戲入面咧即係依家冬日條數幾好睇嘅，但係 Ace 條數未找好嘅，咁所以真係要靠大家幫下手，推介俾啲朋友，同我刮姚山出嚟，係啊，同我睇夜王睇300次，睇到姚山出嚟借票為止，咁我先找到數好冇？好，多謝大家支持夜王 ，thank you。好，我係希素林希彤啊，咁我喺戲入面就飾演 BB， 咁大家睇得開唔開心啊？開心。如果想身邊嘅人都同你一樣咁開心，要點樣做？睇嘢。帶佢去睇夜王，可以睇多幾次啦，又可以 po IG 啦，仲可以做乜嘢話？可以帶埋所有朋友嚟睇咯，即係可以包。可以使下錢咯，消費下。可以消費，直落睇戲。咁最緊要開心啦，因為開心真係好緊要。好耶！Hello， 大家好，我係趙君如 Angelina 喺夜王裏面飾演 Tina 嘅。咁頭先所講啦，開心要嚟，唔開心更加要嚟。咁希望大家感受到冬日嘅有情有義，同埋都好似夜王咁嘅夜新歌。多謝大家。嗱，因為咧呢場係影前啦，但係都有一啲嘅好消息要帶俾大家，就係夜王嘅票房已經衝破咗8600萬啊！多謝晒咁多位觀眾支持啦，因為啱啱問咗咧，都有啲觀眾咧係第一次入場支持嘅，不如都有請咁多演員朋友講下你哋自己嘅角色最吸引自己嘅地方係咩咧？最吸引當然係個角色本身，因為未做過啦，咁同埋我覺得呢個工作場地嘅設定同埋成個背景都係好有趣，即係設定喺2012年啊，我自己就好有興趣，同埋呢個班底啦，即係導演嘅過去戰績同埋同子華合作都係相當之吸引嘅，阿 D， 我話 AC 除咗靚仔之外冇咩嘢睇。下一個。我有機會喺呢套戲入面着到好多唔同嘅衫，即係唔同嘅制服啊。咁我覺得係一個好有趣嘅經驗嚟嘅。即係我有講過話，我細個就睇電視劇，覺得做演員咧可以着到唔同嘅衫，扮演到唔同嘅職業好有趣啊！只不過冇諗過今次扮演嘅職業係喺一個咁樣嘅場合喎。我覺得好簡單，都係一個字咯，靚咯。入得冬日嘅真係會覺得咁靚。呢個真。冇錯。咁不如都問下導演啦，即係電影播放至今啦，成績非常之好啦，有冇啲多謝嘅説話想同觀眾講？我諗即係影前咧，其實我成日都覺得好阻住人睇戲嘅。唔阻喎，講耐啲，講耐啲。我哋或者我哋流量啲。
一齊睇咧又對唔住下場嘅觀眾。唔會啊！咁啊，但係都真係非常之多謝，因為既然係影前啦，咁我呢番説話其實係影前講。戲裏面成日講啦，即係開心要嚟，唔開心都要嚟。其實點解要咁樣寫呢個對白？我諗近年其實都真係一個幾經濟低迷嘅時候。咁我覺得雖然而家大家坐喺度在座，我都見到大家好開心。咁但係我諗大家身邊總會有啲而家唔係好開心嘅朋友，或者佢有啲困惑。如果你哋睇完呢部戲之後，覺得真係能夠令你哋開心嘅，你哋身邊嘅唔開心嘅朋友，希望你哋可以叫佢嚟睇下夜王，甚至乎帶佢嚟睇。我希望呢部戲，如果你哋感受到睇完之後，感受到嗰份勇氣，點樣再喺困境再行落去，真係感受到嘅，介紹俾多啲唔開心嘅朋友睇，希望可以幫到佢哋。多謝。好，thank you導演。好啦，咁今日咧，我哋都有啲禮物咧帶俾我哋現場觀眾嘅，睇下大家有冇問題想問我哋嘅主創團隊，鬥快舉手就可以獲得啦。準備3、2、1。哇，好多道具喎！你有薯片啊？個個都攞薯片有啊！大班啲你問啦咁。即係 Sammy 係隻精靈咧，薯片係可以捕獲佢咯。冇錯。你有冇嘢問啊？抵薯片我先。咦，我場戲你有興趣睇咩？咁你都幾特別喎，你個口味。佢係好重口味喎。冇啊 ，Sammy 同子華嗰場係冇拍㗎。你睇我幽怨嘅眼神，點解你唔拍？你係咪睇低我啊？完全唔係睇低你，係子華講咗唔好拍嗰啲咯。我想拍喎。我睇下有冇下次機會啊！我想展露佢個 body 啊！ body 啦，再嚟。好，等我力勸啊導演嚇。好，考慮啊！加唔係加長版喎，加床版。加床板咁樣，加多塊床板喺度，遮住銀幕。加床板，嗰度行兩張床，嗰度加床板。sorry， 唔知有時。好，恭喜你可以獲得我哋嘅簽名海報。好啦，我哋可以再送多份喎。準備3、2、1。好啦，白頭唔係金頭髮。咦，你係咪扮緊我啊？唔係啊，本身就係呢隻色。哦，係啊，好似 V 姐冇吹頭。你應該係俾觀眾睇。V 姐冇吹頭嘅場地。係想問下 Sammy 喺拍呢套戲嘅時候，即係你自己拍戲嘅時候，有冇邊一場戲係你自己特別投入、特別深刻？但係喺上映嘅時候，可能因為電影時長或者節奏嘅問題剪走咗。如果有嘅話，可唔可以分享下邊一場？你想鬧導演啊？剪走我啲咩啊？咁我諗其實導演做每個決定，或者剪接師做每個決定，一定有好多考慮，同埋好心痛。我成日覺得最心痛嘅應該係佢自己創作嘅。係需要剪咯，咁但係剪咗或者可以翻生嘅，唔知啊，真係唔知啊，唔知，暫時未知。但係我自己都有一啲戲份，我諗其實我哋其實每一個人都有被刪減嘅一啲部分咯。咁但係我好相信呢個團隊，同埋相信導演同埋剪接師最終嘅決定咯。即係有兩樣嘢，大家都其實就係未知嘅，答唔到嘅，即係有冇加長版啦，同埋 Sammy 係咪可以開演唱會啦？我係儲定錢啦，我只可以話俾大家聽，儲定錢啦！如果去睇我演唱會啊，係咯，一定有好唔捨得嘅係剪走咗㗎。咁其實每一個演員嘅戲份都有，因為真係實在拍咗好長。咁啊，睇老闆點諗啦？Thank you。多謝多謝。Thank you， 好啦，我哋仲有1個名額，我哋準備啦喎，3、2，我等先，公平啲，放低先。好，準備3、2、1。你擺明籠絡我唔係幾好，賄賂喎。好啦，你為啦，中意好啊，你啊，係啊，喺呢度。有冇薯片啊？幫我問句啫。我想問下咧，你第一場出場嗰度咧，咁你即係阿子華就即係話試下做翻人手勢先咁樣，咁你係啦，你啱望住子華嘅時候，嗰陣時你構想嘅時候，即係呢一幕你係諗緊乜嘢咧？我想知。
其實呢場戲比較特別，因為係我第一次出場啦，咁同埋第一次去展現我同歡哥嗰種獨有嘅相處。其實我第一次睇劇本覺得哇，呢場都幾難做，因為其實好唔真實噶嘛，成件事邊有人做啲咁嘅嘢㗎？咁但係就係你要展現一段關係嗰種獨特性，我覺得呢場戲又寫得相當之好。咁其實都係諗緊一啲同佢嘅一啲過往，即係瞓落嚟呢個人既熟悉，但係又好似一種相愛相殺嘅一種關係。其實心底裏面係愛嘅，但係又展現一種我不在乎。咁同埋點煙嗰下，其實對我嚟講係有少少誘惑嘅，即係其實呢個點煙嗰個 shot 係有少少暗示嘅。其實我唔知導演有冇呢？因為大家未睇到，但係可能會喺啲劇照度睇到，即係其實係一個煙駁煙嘅點煙嘅做法。呢啲其實如果一陣大家睇咧，比較成熟少少嘅觀眾，應該會睇翻好多以前年代大家經歷過嘅東西，例如頭先嗰個煙駁煙。其實煙駁煙係有啲暗示，其實雙方有一啲即係中意對方啊，係有一種暗示，先至會有呢一樣嘢。所以煙駁煙係有啲比較 sexy 嘅暗示喺裏面嘅。係，我覺得好好呢場，我都好多謝，好誘惑。Thank you，恭喜你亦都可以獲得我哋嘅簽名海報。咁而呢個時候咧，都有請我哋嘅主創團隊同現場觀眾朋友一齊張大合照啦，好嘛？咁我哋有請幾位可以坐到第一行嘅位置啦。好啊，大家要請就座嘅都要啊。好，我哋一齊大合照先，咁大家就坐翻喺原